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阿蛋啊。今日咧就翻到自己屋企啦。咁我今日要介紹嘅貓係佢啦。哎呀，佢叫做 Macy。佢性格有啲差，但係咧佢就脾有啲大嘅。但係咧佢剪指甲從來都唔會抗拒嘅。咁其實咧點解我會講佢咧？就其實佢係一隻流浪貓嚟嘅初初，但係就俾我後嚟喺台灣嗰邊收養咗啦。之後就去咗由台灣之後寄咗翻嚟澳門之後咧，都使咗成大概3萬蚊左右嘅台幣嘅，都幾貴下嘅。咁都冇辦法啦。咁接下嚟咧，我就係要講嘅就係咧，其實咧領養唔係一件難事嚟嘅，只不過你要有責任心咯，就唔可以好似即係啲人咁樣就話貓其實就好似普通嘅動物一樣，就雖然佢哋唔需要散步，但係咧你哋都要愛惜佢哋嘅每一條生命，始終佢哋係生命係比較可貴嘅。今日咧我就主要係同大家講一下關於領養寵物嘅主要啲乜嘢咧，要注意啲乜嘢咧，同埋就係喺領養過程中要考慮嘅因素啦。咁我拍呢條片嘅原因係因為咧，曾經啦就喺台灣度執到一隻貓嘅，佢叫做 Macy， 即係我而家養嘅呢隻貓啦。咁佢咧就係嗰陣時係得3個月大左右嘅，佢好驚沖涼，同埋就係佢好驚剪指甲嘅。有一次咧，我咧以前嘅時候咧，就覺得養貓呢啲嘢好閒嘅啫，都係濕碎啦，養得佢掂就得㗎啦。但係就得過且過嘅，竟然就係到佢真係患咗大病嘅時候，你先至會識得珍惜呢個身邊嘅寵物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對我嚟講係一個生命中好重要嘅屋企人嚟嘅，因為咧曾經咧係我最難過、最傷心嘅時候咧，有佢嘅陪伴同埋佢嘅支持我嘅。咁點解我咁講咧？曾經咧我喺台灣嘅時候，就因為出嗰啲意外啦，就係因為多得佢嘅陪伴同埋佢嘅撒嬌啦，同埋佢嘅一啲可愛嘅動作咧，令到我咧鼓起勇氣去面對所有嘅一切啦。咁其實我想講嘅就係貓同人一樣，都係好重要嘅夥伴嚟嘅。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咧？就係因為太多見過太多好多唔負責任嘅寵物啦嘅主人。咁點解我今次要講呢？好簡單嚟講，因為我曾經都算係一個唔負責任嘅寵物嘅主人嚟嘅。因為我覺得就好似，算啦，佢都係食飽就瞓㗎啦。咁養佢唔幫佢剪指甲咪算咯，由佢咯，搲梳化咪算咯，買個章咯，咁樣嘅心態，咁其實係唔啱嘅。我哋應該要教導佢。點樣教導咧？咁就要睇下你有冇呢個能力去教導佢啦。咁叫佢過嚟就好似 Macy
過嚟，佢就會即刻過嚟咁樣。當然啦，佢依家因為太耐冇接觸我嘅關係啦，所以咧佢都唔太願意親近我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咁我哋相處嘅時間都好長嘅，係唔會攞貓嘅生命出嚟開玩笑，同埋令到佢哋受驚嘅。咁當然啦，貓嘅應激反應咧有分為好多種嘅。咁佢嘅應激反應點解會咁樣做呢？點解會突然間有應激嘅反應呢？咁係因為你帶咗個陌生人翻嚟，佢就覺得佢哋冇地盤嘅，佢佔領咗你，侵佔咗你地盤嘅一部分啦。咁後來啦，佢就會驚，佢就會匿埋揾地方捐。咁貓呢個係貓嘅天性啦。咁佢鬥唔過嗰個人，咁只可以匿埋去逃避。但係我哋呢啲唔可以噶嘛，所以咧，我哋要教育一下自己嘅寵物。當然啦，就係點教育法咧？就係教佢唔可以咁做，同佢講 no， 唔可以。咁同教狗係差唔多嘅，只不過咧，其實以我身邊所有嘅養寵物嘅貓咧，佢哋天生都係好得意嘅，就係比較中意匿埋啦，都好怕人嘅，就比較內斂少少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咁如果你真係中意呢隻貓啦，你可以領養佢翻嚟。我咧就唔支持嘅，絕對唔支持去購買貓呢個情況嘅，因為你購買嘅貓冇保障，二嚟縱容咗啲買家去得到佢哋嘅利益。喺大陸嗰邊親眼見到一隻貓俾一個箱困住喺個箱入邊，喺個盒入邊，冇空氣，冇水，嘢咩嘢都冇，貓糧都冇。佢就係想純粹快啲將隻貓賣出去，買個好價錢。咁咧，後尾咧，因為隻貓冇空氣呼吸啦，咁導致到大家都諗到嘅階段嘅，大家都諗到啦，係咪？就係死咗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唔應該去支持呢種購買寵物嘅方法嘅。我哋應該要去一啲領養方面嘅。當然啦，你領養都要負翻啲責任心比較好啲嘅。因為如果你冇責任感嘅話，你憑乜去領養隻貓呢？話說呢，喺好耐之前，我覺得領養貓唔係一件難事啊。難啲俾佢爬出去嘅話，即係有露台嘅話，貓網要裝啦，同埋就係門一定要鎖好啦，唔係佢會衝出去嘅。咁
咁其實上一條片我有介紹到咩咩啦，咩咩佢係一隻鍾意出去玩嘅貓嚟嘅，佢係唔屬於拘謹喺一個小地方裏邊嘅，即係佢情願衝出門口佢都得嘅，佢唔驚人，佢係一隻好聰明嘅貓嚟嘅。咁我哋講返啦，咁就係喺用品方面啦，寵物用品方面啦，我哋要準備嘅就係貓砂盤、貓砂、貓糧、貓碗，呢4樣嘢一定要準備嘅，同埋體溫計。點解要準備體溫針呢？就係方便 check 住佢嘅體溫上升下降嘅機會。譬如就好似啱啱接翻嚟咁樣啦，咁好難講得出佢喺出邊經歷過啲乜嘢，會唔會中咗貓瘟啊？會唔會中咗其他病毒咁樣咧？細菌啊咁樣嘅情況嘅，所以要一開始咧頭嗰2個禮拜咧都要注意一下佢哋嘅狀況嘅，就係小心啲，就唔可以幫佢哋沖涼。雖然你覺得佢好污糟，但係你可以幫佢抹身，但係就唔好幫佢沖涼住。就因為你幾個月嘅貓咧，3-4個月嘅貓就有啦，太細個啦，所以唔適宜喺寒冷嘅天氣啦，或者比較低溫嘅溫度下邊咧沖涼。咁同埋嘅就係咧，我隻貓咧本身咧就係喺出邊沖嘅。咁正常咧，我係半年幫佢沖一次嘅啫。咁其實貓咧唔需要經常沖涼嘅，因為佢哋其實有好多貓咧對水咧都好驚嘅，唔熟水性啊，所以咧就少啲接觸水啦。我嗰隻貓 Macy 啊，佢咧就比較驚水嘅，所以咧佢就唔敢好少幫佢親手落手落腳去幫佢沖涼啦。咁當然啦，咁你哋想自己幫佢沖，唔想浪費錢嘅話咧，都可以自己都可以自己喺屋企沖嘅，但係要準備毛巾同埋一個吹風機。我曾經有一次幫我隻貓沖涼咧，就嘗試到幫佢搲到我心口呢度有一條大疤，咁就唔方便透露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驚啊，所以咧佢唔信任我，所以我後尾就只可以將佢送出去外面度俾其他人沖涼啦。係喺自己嘅地方下咧，第一啦，我哋要清楚咁樣明白自己有冇呢個本錢去做好一個有責任嘅主人先。第二，空氣要流通，同埋要裝貓網，就係避免佢跳出街外嘅。第三，就係要做好一個同屋企人商量嘅準備，
就係唔可以自己擅自咁樣將啲貓帶翻嚟，跟住冇同屋企人商量過，就咁樣帶咗翻嚟之後唔理佢啦，就屋企人就反對話要將隻貓抌出去，咁點算呢？到時佢又變咗一隻流浪貓噶咯喎，咁係一個唔好嘅反應嚟嘅，所以呢，要同屋企人商量一下先嘅。咁之後呢，我會講嘅係，如果新手呢，要點樣去同啲貓去接觸，同埋適合養邊種貓啦。咁好多人話緬因貓好啊，乖啊，其實唔係㗎，呢種講法唔啱嘅。其實我哋睇貓呢係講緣分嘅，即係你覺得呢隻貓性格呢，每個人嘅性格都唔同嘅，貓都有自己唔同嘅性格嘅，唔一定係邊隻品種就一定有善良嘅一面，冇壞嘅一面嘅，就唔會搗亂啊嗰啲咁嘅嘢，嗰啲咁嘅噼里卡啦咁嘅奇奇怪怪嘅想法，嗰啲思想係唔啱嘅。咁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就係因為我二家姐啦，佢曾經佢養緬因貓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佢覺得緬因貓係一隻好善良嘅貓嚟嘅，性格又温柔又有善心啊咁嘅情況嘅，即係唔會咬人啊嗰啲嘅情況都唔係㗎。咁其實每隻貓都有每一個唔同嘅性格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好貓同壞貓都係貓。咁佢哋每一個人每一種動物都有唔同嘅性格，就好似16種人格一樣啦，係咪先？咁點解會分到16種人格呢？就好似貓咁樣嘅啫。其實我哋人類同貓一樣，都係會有分唔同嘅性格同個性嘅。啱啱先提及到嘅必需品啦，就係指甲鉗。我曾經因為用寵物用嘅指甲鉗呢，幫貓剪指甲呢，剪到流血嘅。嗰陣時佢得係我啱啱新手開始養起嘅時候，咁我後尾我點樣做呢？我就即刻帶佢去寵物醫院度，同寵物嘅護士姐姐溝通完之後，佢幫我剪，然後佢再教識我點樣幫佢剪指甲。OK， 接下嚟我哋睇下 Macy 喺度做緊啲乜嘢。Let's go！
IG 嗰度同我傾下嘅，想知啲咩問題都可以諮詢下我嘅。如果我答到你哋嘅話，我都會盡力去答你哋嘅問題嘅。鍾意呢條片嘅人記得 like 同 share 出去俾身邊嘅朋友睇下哦。